靈感主義喺今個月將會教大家用一款麵團去做出唔同形狀嘅麵包㗎。暑假仲有半個月就完咯喎，我相信各位家長都已經捉翻啲小朋友翻嚟做功課㗎啦。有時做功課做到攰攰地，不妨同佢哋做下一啲親子活動啊。今集我將會教大家用呢一款麵團去做出小熊麵包，個樣好可愛㗎。首先我呢度已經有一個發酵完成咗嘅麵團啦。如果想知道呢一個麵團係點樣做嘅，睇翻上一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喺台面撒少少麵粉，將個麵團倒出嚟，然後再喺表面撒少少麵粉，將個團嘅大氣泡撳晒出嚟先，然後將個團分件。我哋需要有7個30克，呢度就係會做公仔個頭啦。然後我哋需要7個嘅20克，咁呢度就會係個公仔個身啦。咁而剩翻嘅呢一嚿應該會係有36克嘅。我哋需要35粒，每一粒都係1克嘅麵團，但係又唔需要咁樣量嘅。我哋可以將佢整理一下，成為一個厚薄平均嘅正方形先。然後分成4份，每一份我哋都將佢分成9份，咁9、4就36粒，總共會有36粒，而我哋係需要35粒嘅啫。分好晒之後，工作就好簡單啦。我哋只需要將每一樣嘢都搓完佢先。搓完嘅方法呢，就係將外邊拉去中間，然後將呢啲駁口位黏上嚟，喺手度搓完佢。如果你識滾圓嘅，可以喺台度滾啦。嗱，至於細粒嘅呢一啲呢，都係嘅啫。我哋喺手掌滾得啦。整好晒咁多個之後，我哋就組合啦。先攞啲頭放晒喺張牛紙度。至於個身呢，我哋稍微碌長佢，一邊尖啲，一邊圓啲，咁就好似個水滴形咁啦。然後黐落去啲頭下邊，咁個樣就會變成咁啦。咁我哋就兩邊推一推，等個頭同個身稍微黐埋一齊就得啦。因為個團都夠濕噶啦，所以其實佢哋都會黐埋一齊。我哋只不過係幫一幫佢嘅啫。跟住我哋就要黐耳仔啦。黐好咗之後，我哋就要黐手啦。咁手呢唔會係圓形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同頭先個身一樣，都係將佢碌成一個水滴形，然後就可以擺落去啦。最後我哋就黐腳仔啦。啲腳仔就係一隻腳用半粒，咁整好就會係咁嘅樣啦。整好咗之後唔需要再等時間易發噶啦，因為我哋喺整嘅過程入面呢，其實都已經等咗好耐。咁我哋就喺表面掃牛奶，記唔記得點解要掃牛奶啊？上一集我哋睇過喎，用牛奶啊、水啊、雞蛋同埋牛油出到嚟嘅效果會係點？咁牛奶出到嚟個顏色係最均勻嘅。今次我哋做得公仔呢，都會想佢個顏色均勻啲啦，所以我哋掃翻牛奶。掃完咗之後唔好立即放入焗爐，我哋俾佢等翻10分鐘，主要就係等啲奶索咗入喺個團嗰度先。咁樣嘅話呢，焗出嚟個顏色會平均啲嘅。咁等完10分鐘之後，就可以送入去已經熱咗嘅150度嘅焗爐，先焗佢10分鐘，然後睇一睇個顏色。如果你想再啡翻少少，可以調高去160度，焗多佢2至3分鐘。咁焗起咗之後，我哋要俾佢完全攤凍，先至好擠啲眼耳口鼻落去。我哋會先擠個鼻仔啦，然後擠個肚。擠完之後個形狀唔靚嘅話，可以用牙籤整理嘅。我哋等一陣。等佢乾咗先，咁乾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攞啲朱古力擠啲眼仔同埋個鼻落去啦。咁如果擠得唔好嘅話呢，可以攞支牙籤去修正嘅。整好咗之後就會係咁嘅樣噶啦。喺我教廚藝課嘅時候呢，唔少家長都會問我噶，可唔可以將啲麵包做定一堆，然後放喺雪櫃度慢慢食呢？係可以嘅，不過大家就要留意你個麵團入邊有啲乜嘢喺度啦。如果係有雞蛋嘅話呢，一般都唔建議你放超過1個星期㗎。咁但係今次我教大家做嘅麵團係冇雞蛋嘅，所以你不妨做定多啲，然後將未食嗰啲呢攤凍咗之後放入密實袋，再放喺冰格。要食嘅時候攞翻出嚟焗，唔需要解凍㗎啦。通常呢，我哋就會用到170至到180度嘅。如果你係放咗喺冰格嘅話，但係如果你就咁放喺雪櫃呢，你用翻你焗麵包嗰個溫度。焗到佢軟身翻，個表面脆脆地，咁就已經可以食噶啦。希望各位小朋友中意啦，家長記得陪佢哋做咯喎。
下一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呢，我又會教大家做另外一款形狀嘅麵包。今次我哋會加餡落去嘅添，記得返嚟睇啦！